大家好，今日係6月22號晏晝2點鐘啊，而家係星期日啊。咁因為 Donald Trump 佢炸咗 Iraq，咁今日個期貨應該係會低開嘅。咁我哋先講一講上個禮拜做咗啲乜嘢啊？因為今個禮拜轉期啊，下個月嘅期指係高水200點啊，所以我攞 US100 Index 幅圖嚟講。咁今個禮拜咧，其實個 index 就冇乜太大表現嘅。最高上過21,000、22,000度啦，之後又跌翻落嚟。咁個市而家咧係做緊調整嘅，個調整咧就個調整其實都深深地嘅，因為我今個禮拜有好多股票跌咗10幾20% 噶啦，係 suddenly 喺今個禮拜跌嘅。我哋一陣間會 go through。好啦，咁而家個市我哋嚟緊點樣睇咧？好啦，咁佢呢一度係5月12號嚟嘅，就係中美關稅傾掂數啦。咁嗰日就 get up 咗差唔多1000點，然之後個市就行到去22,000啦，試咗幾次都上唔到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應該有少少做 correction 嘅味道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注意嘅係呢一個支持位，我哋要留意。係啦，我哋21,500頂咗好多次噶啦，呢條紫色線係啦。咁如無意外咧，今日係有機會跌穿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留意佢跌穿，又係咪有做反彈陰你啦？咁我覺得佢會 keep 住跌反彈、跌反彈、跌反彈，即係類似咁啦，跌反彈、跌反彈、跌反彈係啦，但係可能嗰個頂咧，所以佢就會做咗啲 lower highs 係啦，最後就會咁樣揼落嚟。好啦，咁個目標係邊個位咧？畫埋俾大家睇係啦，因為呢度係起點，呢度係突破個位。嗱，倒翻轉畫先，呢度係起點，呢度係突破個位，正常就會行翻一樣嘅幅度嘅。通常都係咁行噶啦，係啦。咁個大市如果做一個深啲嘅調整咧，係啦，就我諗應該喺呢個位度啦，20,800幾，呢個係我哋嘅 target。如果佢行落去嘅話，但係唔容易做咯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量度跌幅，係啦。咁到咗但係要跌都係一級級慢慢跌啦。我希望佢今日借打仗一嘢跌嚟1000點仲好，係啦。我哋一陣間開夜期開pre-market 就知噶啦，係啦。但係呢一度30天線再加21,500呢個頂，佢又會再頂咯，所以就麻煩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個市就係咁樣啦。而家就係偏向調整嘅，但係就唔係世界末日，都唔係跌浪開始未似嘅，係啦，未似嘅，係啦。咁我哋 trade 嘅大概喺呢一格綠色線同埋紅色線呢一格 trade， 係啦，應該就慢慢向下行，係啦。如果到咗黃色線，咁我會提大家啦，呢一個可能就係呢一個調整嘅終點。好，咁睇埋其他指數啊。好啦，道都係冇乜特別嘅表現啦。呢個禮拜 S&P 就同 NQ 差唔多。Russell 都冇乜太大表現，係啦。咁 go through 下今個禮拜啲股票表現先。好，手上仲有嘅 Palantir， 好啦，打仗行高咗一級咯。咁你會睇到佢係一級一級上嘅。呢度行上嚟，呢度大概9蚊到啦，所以佢行上去亦都係大概9蚊到，係啦。所以佢係一格格9蚊9蚊咁上，一格格咁上。
係啦，佢一格一格9蚊咁上。好啦，咁呢一格行咗啦，呢一格突破行咗啦，咁我哋幾時再買啊？佢又 pull back 翻去上一格個底133，如果打進低少少嘅摁穿少少嘅131，我哋又再買過。係啦 ，Plenty 係 OK 嘅，咁我哋高位減持咗1/3㗎啦，我哋睇，然之後手上有嘅股票 Red Cat， 好，佢喺呢一日6月17做咗啲配股嘅動作啦，咁然之後即日跌咗20%，咁我應該係呢一日嘅底買嘅。第二日冇乜特別，星期五就再跌多5點幾個 percent，咁成交縮咗㗎啦，咁就唔係好恐怖嘅，咁亦都跌到去30天線，咁我哋就觀察下30天線個支持力大唔大啦，係啦。咁通常配完股之後咧，一隻股票就大概3至10個 business day 咧就會開始反彈啦。係啦，咁反彈個幅度應該就係紫色呢條線或者高少少，係啦，即係最近8蚊度啦，我哋就要獲利噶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Red Cat。咁如果佢今日低開再落，我哋又再睇下啦。因為下邊就係50天線啦，我近來見到好多股票到50天線就出大反彈啦，呢隻暫時都 OK 嘅。BBAI 咧就做緊隻病，咁佢星期一就彈咗10幾個 percent，又係俾呢條紫色線擋住咗。咁觀察住佢先，因為一陣間有另外2-3隻 AI 概念股都做緊類似咁樣嘅走勢。咁佢一日唔穿條30天線就唯有持有啦。咁做咗正股就坐啦，做咗 option 就好似我咁嘅就你問我啦，我哋諗下點樣可以節省個成本。QMCO 星期五都係一樣，好同其他股票一樣炒打仗，跌咗落嚟，跌10幾個 percent。咁佢跌穿咗呢條紫色線㗎啦。咁星期一佢升嘅時候咧，10個半我減咗1/3嘅，我有提大家嘅。咁佢而家俾個市弱啦，我哋唔會加注嘅，因為佢而家跌緊落嚟。咁佢 confirm 咗6月30號下個星期一出業績嘅，咁啲壞嘅嘢都應該 price in 晒㗎啦。咁我哋坐到去出業績嘅時候，再睇下佢會唔會做呢版啦。呢隻嘢就麻麻地啦，我哋唔好加注，但係呢啲位我哋都唔斬住，我哋觀望下先。好，今個禮拜 intra-week 我哋開咗個新 position，D-Dot 我哋喺呢一支陽燭開嘅，係啦，我 mark 咗噶啦，我大概就係喺我大概就係呢一個位126.4買嘅，咁而家有微利嘅，係啦，呢啲都係近來突破咗200天線繼續向上行嘅股票。第一級我哋睇135蚊，係啦，咁如果今日低開佢又唔跌穿條200天線喺呢啲位附近，你又未買嘅可以加注。今個禮拜新開嘅另外一隻 IMAX 係，亦都係星期一突破咗，行上去回翻落嚟，呢個位就靚啦。我有俾 screenshot 大家嘅15分鐘圖做咗大陽燭，係啦，咁佢都係一樣一格格上啦。佢呢一格個頂大概就係30蚊到，咁我哋到30蚊我哋就獲利。暫時個市未有力破頂級上，係啦，我哋呢一度炒到30蚊到，咁隻 option 都大概可以升到1倍嘅，暫時冇問題。除非今日又 gap 單跌好多啦，我會 update 大家。上個禮拜新開嘅機會都係突破咗嘅 PANW， 咁星期五retest 翻條10天線啦，暫時都冇太大問題，係啦，佢個目標係208蚊左右。係下一隻都係呢個禮拜開嘅 Com 做雞蛋嘅，今個禮拜突破咗3頂噶啦，咁都 OK 嘅。不過星期五就跌翻落嚟啦，應該係驚炒打仗。咁我哋都係一級級咁睇啦，睇到去108蚊、109蚊到。睇下今日低開幾多啦。我覺得今日呢啲突破咗個股票，佢低開係買入嘅機會嚟嘅，就唔係止蝕嘅機會嚟嘅，大家要注意。
好 root 佢星期五佢上個星期一大股東減持咁跌咗啦，行咗落嚟，然之後喺呢一格個底132做咗支持，星期五行翻上，咁就觀望下啦。都有嘅，係啦，跌穿個底我哋就走啦。個位買入個位同止蝕個位唔係好遠啫，可以守一守。呢個係暫時手上有嘅嘢，係啦。咁新嘅機會、新嘅留意機會咧，先講下個大市其他嘢先。個市其實回咗好多，咁 CNN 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落翻 neutral 嗰度啦，55。咁今日再低開咧，就應該再跌到落50度啦。如果我哋等到跌翻落 Fear 呢一格度咧，我哋就留意 Price Action， 睇下有冇嘢可以買。然之後上個星期三出片咧，就講個蘋果 AAPL 去到呢條線就有買入機會嘅。但係問題係佢星期五已經急不及待逆市升啦，仲要升2.幾個 percent， 大成交嚟嘅。咁我自己就今日有機會低開嘅時候會買嘅，咁就貼咗一套call spread 俾大家做可以做7月3號long 200蚊嘅 call short 205蚊嘅 call 係啦，咁個成本就係個1係啦，咁你當啦，你買一張就110蚊係啦，最多可以賺3倍係啦。咁好易成功嘅就因為佢201蚊就已經 break even 啦。201蚊而家蘋果都已經200蚊到啦。如果佢今日低開少少就買啦，係啦。咁大概1倍嘅回報，咁好容易到，命中率成功率好高，仲有2個禮拜時間。咁呢一隻我今個禮拜會做嘅，佢出咗信號。另外一隻都出咗信號，我等緊突破嘅就係 MSCI， 上個禮拜都有講過噶啦，但係佢就爭少少俾條紫色線踩住咗，佢 trigger 咗我個 alert 噶啦，但係問題跌翻落嚟，校翻先。係啦，佢 trigger 咗我個 alert 噶啦，咁呢一隻都幾好嘅，我都貼咗另外一套 call spread。你哋可以 post 咗條片睇一睇點樣做啦。咁我應該咧係會做7月11號呢一套嘅，因為耐啲，46蚊long short 就50蚊，係啦。咁做11張成本就83蚊，係啦。你做10張就1300蚊，最多可以賺3700蚊，3倍到。呢一隻就係今個禮拜我會做嘅嘢。呢兩隻係今個禮拜嘅新機會。好啦，留意緊嘅機會 Reddit 好啦，佢突破咗 pullback， 我呢一度曾經做過 call 嘅，係啦，我買咗 call 嘅，然之後星期五再 get up， 我 set 咗 cut gain， 但係 intraday 就斬咗我啦，我就賺咗300蚊度啦，就唔係好多。咁佢呢一度做咗支倒轉錘頭就唔係好靚仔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等啦，睇下呢啲位有冇機會再建倉啦，再炒多次。好，咁我之前條片一開頭講好多股票其實已經係做咗啲好深嘅調整噶啦，係遠遠深過個市嘅。咁擺咗喺個 list 度嘅有 APP 啦，係啦，呢條線呢隻星期三有講過嘅，係啦，佢已經跌穿埋呢條紫色線啦，係啦，咁就嚟翻呢一個位，咁呢一隻要等佢有 price action， 我哋可以再買。暫時未到，係啦，但係你可以擺佢喺 watch list 度啦。好，然之後 AI 概念股係啦，隻山咧就做咗一個好 solid 嘅 bottom， 係啦。咁你睇到啦，佢9個2毫6係頂住咗噶啦，而家係等突破咯。咁睇下呢個禮拜呢啲已經係低位抑壓咗一段時間嘅股會唔會突破咯？機會係有嘅，因為好似 Apple 咁樣，佢行咗落嚟之後就爆上啦，係啦。呢一隻有類似嘅走勢，
近來啲二三線或者二線啲嘅 AI 概念股都做緊類似嘅走勢嘅，你睇下 BBAI 都係咁嘅。BBAI 都係咁嘅，喺呢度牛係啦，就等突破，未有催化劑啦，要等啦。呢隻突破咗條綠色線，我會同大家講係啦。即係 serve 我隻 option 到咗期啦，暫時冇貨係啦。咁我等緊佢同 BBAI 同埋隻山係同一個概念，都係咁樣行。So far 係啦，突破咗啦。係啦，咁星期五跌啦，咁我哋等下可唔可以 retest 翻呢條紫色線啦，買平啲。呢隻都係今個禮拜會留意嘅。係啦，呢四隻係今個禮拜機會比較大啲嘅。好啦，其實機會真係好多，今個禮拜我見到好多。MRVL 突破咗啦。坐翻落嚟係啦，咁如果今日 OK 嘅，亦都可以買。咁太多股啦，買唔晒，只能夠留意幾隻咯。但係我今個禮拜一定會做嘅就係 AAPL， 係呢隻我一定會做嘅。UPST 啦，咁就higher highs、higher lows 啦，繼續向緊上行啦。咁你如果星期四佢升十幾個，星期三升十幾%減持咗嘅，咁你就留意翻啦，按翻落去條200天線，自己補翻貨啦。Tesla 就冇乜太特別嘅方向，暫時有嘅就揸住。好，market leader， 咁我哋今個禮拜可能可以留意下，可唔可以 short 一啲 market leader 咯？因為如果大市個 index 會追落嚟咧。咁呢啲股應該就會跌㗎啦，因為已經升咗好耐啦。Duolingo 喺呢一度做咗個底，睇個勢，睇埋今日點樣行啦。如果今日都唔跌嘅話咧，就可能有啲股票已經跌夠啦。好，咁就我哋今個禮拜要留意嘅嘢咧，就有兩樣嘢嘅。第一就係個大市到21,500個 price action 會點做咧？因為如果佢跌穿咗嘅話咧，啲人會追沽嘅，咁你就會見到有一下好急跌多300點啦，跌到21,000噶啦，你會見到佢咁樣直落噶啦，係啦，啲人會咁樣沽嘅。係啦，我希望佢今日一日做晒啦，因為佢到咗我哋買嘢咧。因為如果佢係一日跌800點、跌900點咧，其實個傷害性唔大嘅。係啦，第二日就上翻去噶啦。係啦，我而家比較擔心嘅係佢喺度拗咯。係啦，第一個 price action 我哋留意21,500點樣行啦。第二個重點就係、是、如果個市跌好多，似乎跌600點嘅。跌500點嘅，但係你見到你手上啲股票或者個 list 上面啲股票佢唔跌嘅，似乎你突然間見到今日就 red cat 唔知點解抽筋嘅喎，跌1%啫，或者跌0點幾個 percent， 咁呢啲就係俾個大市行先嘅，係啦，咁你就要睇啦。你見到啲股票有 relative strength， 你就可以留意啦。好似隻 AAPL 咁樣咯，係啦，星期五就逆市升啦 ，SMCI 咁樣咯，星期五逆市升啦。咁今個禮拜係咁啦，暫時個市偏淡少少，係啦，咁應該今日係會跌嘅，係啦，咁就希望佢跌多啲，係啦，行到去21,000、20,800，我哋揾機會買嘢。如果佢去到21,500又反彈嘅，咁我哋就順住佢啦。去到21,800度，我哋就再減翻啲貨，係啦。until 去到7月咯，因為7月就輪到關稅嗰個消息啦。係咁多，今日就係咁多。咁如果你對頭先我講嗰啲 call spread 有興趣嘅，你就message 我啦，我會教你點樣做，係啦，就係 AAPL 同埋 SMCI 嘅。好，今日係咁多，好，拜拜。